應該咧，頭先子超就入嚟講咗，唔見咗，好重要。有危機有危機。身邊最重要嗰個人唔見咗喎！喺結婚嘅時候，點解咧？會唔會係我自己收埋咗佢咧？咁啊，大家有拭目以待，對你哋講下啦，即係啦。我係 Julie，OK？大家都話舅父同佢同 Julie，大家見到個 mon 嗰度咧右下角，佢應該係有呢一個嘅詭計望住個電話，所以大家可以真係拭目以待。右下角咯，原來咁樣。同埋因為而家係 AI 解答佢哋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嚴重懷疑嗰個 M 嘅 AI 就係 Julie。係啊。仲有，我上個星期宣傳已經講咗啦，我就 Julie，OK？而家我唔係 Julie， 你哋變得好快，係咩啊？陳山聰係 Julie，OK？ 唔係，不過咁樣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劇情咧，即係令到我都好緊張嘅，因為本身阿頭係不嬲係我哋不嬲最崇拜阿頭同埋張姐，佢突然之間竟然變咗做 Julie 喎，咁所以我係會想接受唔到啊，係嘛？係我接受唔到啊，真係。